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NFT 元宇宙頻道。咁我諗最近自從出咗 PXN 之後咧，其中一個而家睇緊，我都亦都好期待嘅一個咧，咁就係Colorful 嘅 3D 啦。咁我諗我之前其實都拍過一集咧，都講過 Colorful 嘅，即係2D，即係之前嗰個edition 嘅咁。我諗俾翻少少即係背景資料俾大家啦。咁上一次嘅 Colorful 第一代咧，其實咧就喺2月頭嗰陣時出嘅咁。佢出咗5555個啦，其實嗰個時間咧，嗰個時候咧，其實咧，哇個 waitlist 真係搶得好犀利啦，個價格表現咧其實都唔錯嘅。佢最初嘅時候咧，其實咧個 hype 即係喺 mint 嗰陣時咧，其實嗰陣時佢個價錢咧都去到大概5個 E 啊、6個 E 啊嗰啲咁啦。咁其實咧喺個 post review 之後咧，其實佢價錢咧都一直咧都係比較即係紮實嘅，比較 firm 嘅。你見到咧，譬如我哋用個 Fit Lens，你見到咧，咁喺呢度 show 到就話，即係佢之前就去到5、6個 E 啦，咁落翻嚟咧，其實咧佢大部分嘅時間咧都係即係頭嗰1個月到啦，都係個3E 即係上下水平咧喺度 fluctuate 喺度喐動嘅。咁最近啦嚇個市場其實都唔係幾好啦，大家知道而家都係一個即係我哋所謂嘅bear market 啦。咁你見到 crypto 跌咗好多啊，啲 NFT 好多大嘅 NFT 跌咗好多啦。咁而家咧其實咧今日嘅表現咧其實都喺大概2E 個水平啊。咁其實咧都算係好 firm 㗎啦。咁今次嚟緊出個 edition 咧，就係出呢個3D 嘅 edition 啦。佢今次咧仲夥拍咗咧2間即係喺Web 2.0即係出名嘅公司啦，就係Hypebeast啦同埋嗰個Atmos啦。都即係講大家可能都對呢兩個品牌咧，大家都會熟悉，但係都可能會講一講啦。呢個 Hypebeast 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即係所謂嘅即係潮玩界嘅一個即係 information 嘅 centre，即係好多嗰啲即係最潮嗰啲，譬如話啲衫啊、鞋啊、車啊，都喺呢個咁嘅平台會發布出嚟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呢間公司而家個 market cap 咧個市值咧其實都好高啊，即係都過200咁嘅，即係2億美金以上嘅 market cap 啊。咁我諗呢個咁嘅品牌就係其實係一個類似係即係潮玩界，即係大家想起嘅，即係攞 information 嘅，即係第一個即係最重要嘅地方啦。咁另外一間即係 Atmos 咧，其實係一個日本嘅品牌啦。咁佢就原創於即係原宿啊，即係表參道啊，即係大家如果去日本即係潮人都知，即係佢都係一個即係專做一啲咁嘅即係潮嘅嘢啊。Colorful都好犀利啦，即係揾到呢兩個即係潮玩界，我諗即係亞洲嚟講，即係一個兩個咁出名嘅品牌一齊合作啦。咁我哋大家見到啲 art 咧，其實咧，咁我頭先個同事都同我講，哇！呢個係一個升級版嘅2D。咁你睇啲 art 咧，其實咧佢都有啲即係 Conex 嘅影子嘅，都係一啲好 detail、好高質素嘅即係3D 嘅 art 啦。咁我睇過佢2套咁嘅即係宣傳嘅 trailer 嘅片咧，都覺得哇正喎！我諗都算係即係我見到嘅即係 3D 之中咧，都係即係所屬都係 top tier 嘅。我諗即係佢同即係 Conex 嗰個即係 detail 嗰個質素咧，其實我諗都不差上下。上次拍嗰集 2D 咧，其實咧即係 cover 個 team 就比較即係少啲。咁 Colorful 個 team 咧，其實都算係比較大嘅。最即係核心即係嗰個 founder 咧，其實有一個叫 J.Joe 嘅一個人啦。其實我近排就因為我研究呢個 Colorful 3D 個項目咧，就睇翻即係市場上好多嘅 research，即係我越去深入了解即係佢哋個 team 咧，我越對即係阿 J.Joe 呢個人咧，其實咧真係俾個 thumbs up 俾佢啦，即係覺得佢真係做得好好啦。咁其中一樣嘢就係即係我睇過阿 Patrick Dane 嗰個video Parallax 嗰個一個 YouTube video 咯。咁佢講就話即係其實嗰陣時即係 Colorful 做咗一個即係 Carnival 喺Jakarta 嗰陣時候咧，J.Joe 嗰邊咧其實即係自己咧都 invite Patrick Dane，佢會即係 sponsor 佢張機票、酒店叫佢過去睇咯。其實真係好識點樣去建立嗰個即係一個人際嘅網絡咯，亦都對即係其他嘅一啲人係非常之好咯。咁另外一個即係 story 想 share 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就係我而家就係喺2個即係主要嘅香港嘅 Alpha Group 度咧，都有做即係所謂嘅 resident analyst 啦。咁其中一個叫 The Pack 啦。咁 The Pack 嘅 founder 嘅 Mike 咧，其實咧喺即係幾個禮拜前咧就寫咗一個你類似 research report 4頁嘅，咁都做得好 detail 嘅咁。佢 post 咗出嚟之後咧，就俾阿 J.Joe 就見到啦。
咁啊，最後一日咧就即係 text 佢就哇咁啊，即係好開心，即係見到佢嘅 report 啦。呢個都係一個好 warm 咯，即係好多人就話即係會好 care 個 community 嗰啲咁，但係有邊個真係會主動咁即係同個 community 去建立個關係咧？其實真係老實講又唔係話太多咯。咁即係經過呢兩個事件，見到即係呢個 founder 即係其實佢真係好有心，同埋真係用好多 effort 好多時間去真係 cultivate 翻即係成個 community 咯。咁呢個真係一個 plus 嚟嘅。另一個 comment 就係即係佢團隊即係所謂個執行嘅能力啦。咁其實即係經過即係我依幾日嘅 research 之中咧，其實我對呢個團隊嘅執行能力其實真係俾一個都幾高嘅分數俾佢哋。咁你可以見到咧，就係佢哋2月 mint 完之後咧，其實咧佢3月底咧Jakarta度咧，其實佢都搞咗個大型嘅 carnival，即係嘉年華會啊。咁我見到咧個出席嘅人數咧，其實都係好犀利，同埋佢成個嗰個 scale 啊，嗰個規模啊，其實都做得幾大嘅。同埋見到一啲影片咧，即係佢嘅 carnival 係即係幾正咯，即係有好多唔同嘅玩嘅嘢啊。咁亦都見到個團隊即係咁短時間內，即係你2月頭 mint 全，你講緊3月底能夠做到呢啲咧，其實呢個唔係一個容易咯。同埋而家講緊就話而家5月大概中嘅時間啦，佢哋應該係做一個即係3D 嘅項目，即係你見到佢咧個鋪排咧，即係其實你1-2個月咧就會有啲即係新嘅嘢出嚟咯。咁我覺得 NFT 嘅世界度咧其實都好緊要，因為 NFT 嘅世界咧其實咧大家嗰個我哋所謂嘅 patience 就真係好低嘅，即係差唔多即係每一個都 expect 就話啊咁啊最好個團隊咧每1-2個月咧有啲新嘅消息出嚟，有啲新嘅發展出嚟。咁亦都見到即係佢而家成個團隊咧，即係咁短時間做咗咁多嘢咧，咁即係真係好 amazing 咯。佢出完呢個3D 之後咧，其實佢都講緊咧個團隊咧就會做，即係諗住會做好多呢啲Web 3.0同2.0一啲接軌嘅嘢。下一步咧就會喺美國方面咧就會搞一個 carnival 啦。跟住第3步亦都考慮緊即係去翻日本去做個 carnival 咯。其實都諗住即係將個品牌咧再推翻去即係比較大嘅市場，多啲唔同嘅人能夠接觸到佢嘅品牌啦。咁講到呢個即係3D version 嘅 utilities 咧，其實而家公布咗嘅 utilities 咧係包括咗咩咧？就係佢做咗一個即係 3D 嘅 avatar 俾大家用啦。咁有 pixel 啊，有 voxel 啊嘅 format 可以即係大家即係用喺元宇宙方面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個團隊都講咧，佢哋喺即係好多嘅地方都買咗地啦，即係例如喺 Sandbox 啊。即係喺World Wide Web 啊、Otherside 啊嗰啲都買咗地啦，咁亦都 explore 緊，即係點樣可以即係可能即係將即係佢哋個avatar 就進入翻呢個 metaverse 咁樣應用啦。咁第3個咧就係咧佢哋會講緊就話可能會出一啲即係所謂嘅 exclusive merch 啊，即係同啲 IPs 啊同埋啲 Atmos 啊會做一啲咁嘅 toys 啊嗰啲咁。就係即係可能俾翻啲NFT holder 咁，你有個3D 嘅，咁你可能就可以有機會就係攞翻嗰一啲咁嘅即係 one on one 嘅，即係屬於你個 3D avatar 嘅個 toys 啦。即係解釋翻即係點解卡夫可以揾到即係 Hypebeast 同埋即係 Atmos 啊嗰啲咁。咁我諗你都可以睇翻就係呢個其實同個即係 founders 佢之前個 experience 有關啦，尤其是 Southeast Asia 咁嘅 sticker 咧，佢做過一個即係都幾大型嘅專門做即係啲 sticker 嘅 event 咯。咁我諗呢個就係即係點解就話即係佢係有優勢，卡夫有優勢咧，係攞翻一啲即係同 sticker 品牌或者即係相關嘅 service provider 啲咁合作，唔排除咧 Hypebeast 嘅話咧自己都會 explore 自己出嘅 NFT 咯，但係一定會考慮即係 consider 佢哋今次出一個咁嘅3D嗰個咧。係 Hypebeast 上面嘅 ecosystem 入邊咯，可能有機會咧，即係你作為你有呢個卡夫嘅 3D 個咧，可能係有機會係有啲 benefit 係有啲着數咯。下半年咧，我諗即係成個 NFT 嘅市場 Metaverse 嘅市場咧，會有一個特別嘅趨勢會出咗嚟。因為其實我自己咧都接觸咗好多咧呢啲所謂嘅即係大嘅公司啦、上市公司啦，喺今年就落實咗一個即係所謂嘅 budget 咧，就用喺 Metaverse 同埋 NFT 嘅 marketing 嘅。咁好多時咧，佢哋進入呢個辦法咧，就係即係同一啲即係品牌咧去做呢個 collab 啦。咁你見到譬如話 Adidas 咁啊就揾咗 BAYC 啦。咁而家你 Hypebeast 同埋Atmos 咁就揾咗卡夫啦。咁
咁我諗下半年你亦都會見到好多呢啲咁樣嘅 Web2 嘅品牌咧，會同一啲 Web3 嘅品牌咧合作咯。咁另外一個 Utilities 我覺得都幾過癮，之後睇翻佢 website 咧，佢就話咧其實今次嗰個 IP 咧其實係屬於翻即係個 NFT holder 啦。第二咧，我見到咧佢一樣嘢就話，即係如果個團隊咧，即係一日譬如做咗啲 collab 啊，或者即係睇推廣佢嘅品牌嗰陣時啊，咁可能出邊有啲商家即係用咗你個 holder 嘅avatar 之後咧，其實咧佢會幫你去 arrange 一啲即係譬如話啊嗰邊有賺到啲咩 royalties 啊嗰啲咁，佢會幫你 arrange 去幫你收啲 royalties。佢今次咧就會出15,555個啦。咁其中5555咧，其實咧就會 airdrop 翻俾即係 2D 即係上一代嘅 holder 啦。咁即係你可以當即係新嘅 issuance 大概係1萬個啦。咁整個 collection size 其實都係15555。咁我覺得都 reasonable 嘅，即係 given that 即係其實大家都好中意呢個牌子啦，亦都見到呢個牌子。真係做到一啲即係實質嘅合作嘅嘢啦。我見到佢咧，其實咧哇，差唔多而家新出嘅即係好多嘅即係 NFT 咧都有同卡夫做一個 collab 咯。我諗個團隊真係好 active 咁樣去，即係令到即係出邊即係好多人知道佢嘅品牌啊，會令到即係佢哋所謂嘅曝光率咧係多咯。幾個辦法你可以攞個 whitelist 啦。第一你就係揸咗佢第一代啦。第二就係睇下會唔會有啲即係 Alpha Group 啊，其他嗰啲大嘅即係 NFT 嘅 project 會有同卡夫會有 crossover，會有佢哋嘅抽獎啦。咁第三我諗即係大家都可能即係入去佢個 Discord 度，即係啲所謂嘅active 啲啊，咁可能即係 submit 啲 fan art 啊。咁啊希望即係大家好運可以攞到呢個咯。咁呢個我諗個期待值都係高嘅。咁亦都即係今次都好多就係阿 Mike 啦，即係 The Pack 個 founder 啦。咁佢都即係因為佢都有直接同阿 JoJo 有直接嘅對話啦。咁都幫我哋頻道咧，咁都攞到一啲即係白名單啦。咁大家都可以睇下即係我哋嘅白名單嘅抽獎辦法啦。咁我諗今次嘅分享係咁多啦。咁如果大家真係中意我哋頻道嘅話咧，咁麻煩大家記住click個 like 同 subscribe 咧。多謝大家。